知否世事常变，变幻原是永恒。大家好啊，系我金家人啊，金家人港人 and 港事。咁嗱，依家中港融合啊嘛，系咪先？咁我哋背靠祖国，祖国大，即系经济唔掂。我哋香港经济都唔掂嘅，系咪先？咁好啦，咁我哋依家香港经济掂唔掂啊？哇，股市飞升啊，未到七一啦，就已经20000点啦。表面上好掂，但系其实大家有冇谂过，依家香港个经济突然之间好转，系因为美国突然之间减0.5厘息啊，定系国内啊出咗8000亿人民币救市计划，所以咧依家令到香港嘅经济啊提振咧？嗱呢样嘢咧，我都喺度深思紧。大家咧谂一谂，喂，其实国内救经济咧就唔系今时今日嘅事，喺2022年嗰阵时咧已经话要救经济，去到2023年又要救经济，嗱好多噶，其实就系话消费券啊，又或者咧即系依家讲嘅咧，哎呀再借多啲钱俾咧市民啊，咁啊等市民容易啲借钱，呢啲其实所谓嘅虚招。其实由2022年尾到2023年、2024年到依家，其实国内来来去去都系嗰几招，系冇咩大分别㗎喎。但好奇怪，美国话减息 0.5%,0.5 厘啦吓。咁香港呢个股市突然间好似水浸㗎喎。咁好好笑喎。星期五最后收市日啦。喂买啦 ,3000几亿。但系唔知点解咧，就升得700几点，究竟咩事呢？系咪好多卖盘呢？有啲人又加买入，咁其实好多人一见势，喂掂喎，个市升翻，抓咗咁耐，等咗咁耐，我终于可以将啲货出手啦，系咪咁呢？大家咧自己谂一谂下，因为我唔炒股票啊，咁我依家咧个人咧坐凉。又唔炒股票，又唔打麻雀，又唔赌波，又唔赌马，哇怪到不得了！我就系咧依家努力做生意，成为中央希望嘅社会零件，唔嫖赌饮荡吹，哇真系好啊！我啊应该啊收到一等良民嘅锦旗啦，嗱锦旗又唔系锦旗啊，真系、啊、老实讲你赚大钱。你要赚大钱啊！你唔靠炒卖点赚啊？系咪先？咁所以我呢啲人咧，注定呢一世咧就冇发达嘅。咁啊，啲人又话我揸法拉利啊，又话我有车有楼啊，呢啲全部都系假嘅。其实今届我系瞓喺天桥底嘅，每一日啲片都喺天桥底录完音，跟住去隔篱间铺嗰度有 WiFi， 我哀求个店铺个老板。俾我免费任用，我只可以做到 YouTuber 噶，我嘅收入就系靠 YouTube 嘅广告。咁啊，好穷啊我，咁啊大家都知我吹水啦，系咪？咁好啦，咁啊就因为我唔炒埋，咁啊所以咧我可以咧就跳出呢一个框框，唔会当局者迷，真嘅。不过其实咧我炒埋都好啦，我都唔会当局者迷。咁啊，我只系咁样讲啦。赌马咧，我只买冷唔买热嘅 ，OK？ 好啦，依家咧中国强力救市，持续刺激全球股票市场，哇，劲抽啊！即系你要记住啊，我以下读嘅文章，究竟系因为美国减息 0.5 厘而刺激全球个股市、全球个经济，定系因为中国喺呢、这个？状况真系突然之间话要暴力救市，咁依家究竟系边个国家影响世界嘅经济？大家要深思啊，唔好听我讲就以为我嘅判断就系呢篇文章讲嘅嘢啊。咁好啦，
美股三大指数周四全面收涨，欧洲股市也齐步走扬，中国股市与香港股市也整喷大涨，显示投资人对中国央行透过史无前例借款工具提振市场表示欢迎。对唔住，忍唔住笑。虽然我笑完之后好快收敛咗，但我都系忍唔住。我真系好想问啦，中国嘅经济几时开始影响到世界啊？喂，呢条专家边个嚟噶啦？我唔知呢个系咩专家嚟啊！我睇完之后得啖笑，我先同大家讲下。再问多你哋一次，依家世界个经济好似突然之间由下行，突然之间向上 V 型反弹，系因为中国话要攞8000亿出嚟救市，定系美国减息半厘？大家自己谂清楚。冇啦，嗱呢啲呢个专家讲嘅嘢唔关我事啊。好啦，虽然咧就有呢个8000亿刺激世界市场啊，对唔住，我又忍住笑先。8000亿就等于1140亿美元，如果人民币能换到美金。OK， 咁好啦，咁咧就即系能否咧呢笔钱啊，能否啊刺激实体经济咧，仍待观察。专家则认为仍需要采取政策刺激措施，才能重振信心。咁咧，中国央行周二24日公布一项人民币8000亿嘅提振股市计划，包括向资产管理公司、保险公司同埋券商放贷，以之前贪瞒购买股票以及向上市公司放贷，支援其回购股票。咁我想问，关美股同埋欧洲股市咩事？即系依家中央借8000亿俾佢哋，全部美金嚟嘅，又放宽佢哋咧境外投资，就攞呢1140亿美金就去买港股、欧洲股票同埋美股，所以振兴全球股票市场。哇！你咪傻噶？呢个专家系边个嚟？我搵下个名先。哦，冇喎，冇专家名喎。哇！呢个文章真系子虚乌有啊，或者子虚虚有。调转嚟讲，即系等于阿钟士根话斋，食碗底，粉碗面啊，都唔知点样可以咧，人民币可以刺激全世界股市。我真係聽到一頭霧水啊！咁仲有呢，就係喂，中央呢係要求呢啲保險公司啊、券商啊，咁佢要走去買呢外國股票喎。喂，你唔怕人走資咩？真係呢個專家呢講出嚟呢，嘩，我真係心諗你會唔會笑死人啊？稍微有腦嘅人都知冇可能啊，嗱，識唔識經濟啊你？咁好啦，咁中央央行行长潘功胜咧，在金融监管官员出席同席嘅新闻发布会上表示，这是中国咧央行第一次创新，并使用这些类型嘅货币政策支持资本市场，并正研究设立股市平准基金，若计划奏效，资金规模有望扩大1倍或2倍。这堪称是中国央行向中国股市最大规模输送弹药的行动之一。喂，咁你买中国的股市又唔系买国际的股市，咁国际股市大升关你咩事？请问你中国股市 A 股有冇劲升先？一定有，因为你都唔俾佢跌，系咪先？你之前已经讲咗噶啦，话到明咧，唔俾啲大行咧沽货，咁咪点会跌咧？啱唔啱？好啦，中国股市呢4年来持续低走。中央即係央行消息公布后，中国这个一深300指数上涨 4.3%, 创2020年7月来单日最佳表现。周三25日再涨 2.1%, 该指数呢自2021年以来已下跌逾 40%。咁喂，好简单咋嘛。如果你中央借咗8000亿人仔，
就比咧就係嗰啲國企又好啊，央企又好啊，表面係民企，實際係國企嘅。咁啊，或者私企啊，私企啦，其實明明係國企扮私企呢啲啦。中央借錢俾佢哋買國內嘅 A 股，咁咪梗係一定升噶。咁但係美國嘅股市同埋歐洲嘅股市、香港股市，關國內股市咩事呢？完全冇關係嘅喎。咁但係呢篇寫呢個文章又有咧，我唔知咧係咪即係特登啊，要寫呢啲文章咧就呃普通市民。咁啊，等佢以為咧，哇，中央出手啦，今次啊落重藥啊，掂當啦，連帶埋啊全世界嗰啲股票都升啊，值得投資啊，哇，咁就一定要買入啦。嗱，其實咧，你問我咧，減息之後咧，我覺得啊，確實賺得最盡、賺得最多嘅一定係雞排。首先會改變咗咧人嘅思維先，就係依家有嘢好投資啦，嗰樣嘢叫股票啊！你睇中國、歐洲、香港、美國全部都升啊，因為中央出手打救啊，你就唔買，唔好再相信外國勢力，佢哋減息，減息即係揸外幣。唔掂噶，揸外币咧收唔到高息噶，买股票先至系正路啊嘛。实会有班人啊，俗称咧就鸡棚团伙咧，就依家开始落嘴头，咁大家睇下咪系啦吓。好啦，渣打银行大中华和北亚首席经济学家丁爽表示啊，呢一啲措施咧超出市场预期，与过去啊人们啊。抱怨漸進式嘅政策回應相比，這或許係標誌著更激進嘅政策措施嘅開始，但仍需關注咧計劃規模和接受程度，以評估咧對市場嘅影響。嗱，我咧早兩日咧就喺呢個深圳翻嚟嘅，我可以直接同大家講，國內出咗呢啲所謂嘅8000億暴力救市，係完全咧。冇任何幫到實體經濟，完全唔關事。實體經濟繼續差，冇一個新嘅實體經濟嘅模式出現。即係譬如以前共享經濟啊，係咪先？咁曾經有一段時間整咗晶片經濟，失敗咗，乜嘢都失敗，因為你冇新，即係冇一個創新或者比較新嘅。經濟模式去俾人去投資啊，國內咁啊變咗咧，哇！你依家買嚟買去咧，國內嗰啲股票咧，即係俾人嘅感覺咧，一係就唔賺錢，一係就俾中央控制曬。咁即係話成個中國嘅股票市場或者各行各業，基本上已經進入咗內卷啦。咁啊啲人成 Q 日話我係水匯大王啊嘛，咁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咧，深圳依家咪水匯內卷嘅狀況咯。越开越多，啲人抌钱咧就系开呢啲咁嘅场，咁我又五间噶嘛，啲人话系咪先？咁我依家咪生意惨淡咯，点揸法拉利咧？真系烦。咁好啦，咁啊，经济学家表示啊，购买股票嘅激励措施咧，旨在扩大政府支援嘅金融机构组成嘅所谓国家队持股，咪就系咯，系咪先？咁我都講咗啦，你根本就係自己玩嘅遊戲嘛。咁你自己玩嘅遊戲，就算佢升同埋漲，咪等於股票，即係等於股票同埋人民幣嘅關係咯。依家咪股票即係人民幣，人民幣即係股票。中央要人民幣升就升，要股票升就升，就咁簡單。咁所以依家咧就係你問我啦嚇，咁我唔認為咧依家國內咧。經濟咧有咩好轉，就只係越嚟越差嘅啫。香港咧就唔一樣，香港嘅股市咧依家係叫做真係有得炒下嘅。點解？因為佢係跟美國噶嘛，美國減息，咁就自然啲人就會買入多過賣出噶啦，就係咁簡單。喺資本市場咧呢、這個遊戲咧，其實你跟資本主義咧就好容易捉摸嘅，你跟共產主義咧就大 Q 鑊嘅。
共产主义呢就是中央想点就点，资本主义呢就表面上就好似有班啊叫做市场主导嘅人，其实你问我其实大恶嚟嘅。咁啊大家嘅睇法系点呢，咁啊你哋自己諗啦。好啦，咁啊一啲经济学家指出啦，周二宣布嘅刺激措施呢意义重大嘅，尤其系同时下调啊下调呢准呢个基准利率同埋存款准备金啊。多数分析师表示啊，只有一轮能稳定中国持续低迷嘅房市并让家庭直接受益嘅大规模财政刺激才能说明啊重燃信心并抑制通缩。咁我都等緊喎，你几时啊喂，係咪先啊。咁啊仲有啲人就话政府呢不得不动用更多国家资金干预以纾困呢房地产行业，否则国家支出恐仍将受到房价下跌和劳动市场疲软带来嘅负面财富效应限制。嗱，而家中央呢出咗呢啲措施之后呢，问我买楼嘅人係多咗，呢个事实嚟嘅。但全部都是低价。所以咩意思，佢如果想再用杠杆呢炒返起个楼市呢，喺国内依家呢真係冇咩人会信。因为佢哋嗰个潜意识都认为依家国内啲楼唔会升，所以佢哋唔会卖。亦都冇外国嘅资金。咁所以大家唔使諗啦。国内嘅楼市就唔会升，国内嘅股市又会升，但係都系假嘅。都系中央干预嘅。你问我会唔会去返十年前百花齐放嘅嗰种时间呢，唔会。起码嚟緊两三年都唔会。呢、这个就係我对呢依家中港嘅经济睇法啦。咁呢啲咁嘅专家呢唔知写呢啲文章出嚟做乜鬼。我都系唔系好明嘅。不过点都好啦，咁大家呢就小心啲啦。我呢就系一个人版嚟嘅。我依家持有国内嘅物业呢系蚀咗100万嘅。但係我话俾大家知。因为我有用，咁到呢就係每个月供款呢好少嘅，我唔怕蚀嘅，咁努力啲搵钱囉。咁如果呢大家呢觉得我讲得有道理嘅，咪货金支持我囉，係咪先。好啦，今日呢条片呢就同大家讲咗咁多先啦，下条片再见，拜拜。